迎收看柏小的生活。而家我哋嚟食早餐。我哋食完啦，我哋玩一陣。我哋頭先游水，我唔記得同你拍我哋開頭游水嘅地方啦。而家我哋游咗去食嘢。講埋一句先啊，頭先嗰個廁所好靚係嘛？嗰個廁所係有親子嘅都啊。咁呢個廁所就都好靚啦。佢嗰個水好熱啊，好舒服嘅，有可以教噶啊。冬天可以嚟啊到啊，睇下呢個啊，哇！呢個周圍都係靚嘢嚟噶，高級感係咪？高級感啊！我哋而家就嚟食個放題啦。呢個都幾好噶。呢度都有雪糕嘅，係啊，好多唔同嘅嘢食㗎，呢度都有。而家我哋點緊餐，呢個燈都好靚啊！我坐都係呢個位置啦。多嘢食啊！我哋啊，有刺身啦。仔翅有榴蓮啊！呢個係花膠同埋娃娃菜同埋一個冬菇。